哇，好開心，集集都好開心，真係唔係假嘅。喂，真係好開心，今次我哋又翻嚟講嘢啦！我哋上次延續上次講潛水，我哋繼續講咗好多嘢想講啊，係咪啊？唔知各位觀眾咧上集有冇聽？如果冇聽，我麻煩你哋咧去後邊聽翻，OK？我哋上集咧係講潛水嘅，即係香港潛水啊，同埋喺美國潛水嘅經驗係咩咧？咁我哋好開心啦，當然，因為咧今日真係好開心，因為阿 Beth 同埋阿 Brandy 咧都攞咗呢個潛水牌嘅。咁我哋歡迎翻嚟。多咗辛酸唔好講啦。好多辛酸嘅係啦，啲搞笑嘢聽翻上一集啦。咁我哋咧其實聽咗之後咧，我自己一個咁樣嘅平民啦，又即係潛唔到水又唔識潛水啦。咁我就幫啲觀眾問下嘅。喂，你哋上一集講嗰啲咧就係佢點去考牌嘅。OK，如果我係平民，我淨係會行過呢個夏威夷嘅海灘，我係想去玩下潛水嘅。咁我係租嗰套嘢啊，就好似我哋滑浪咁，租塊板就出得去噶啦嘛。咁潛水咧，原來你哋話唔係咁噶喎。係一定要第一次都有教練同你一齊吹嘅，係咪咁樣咧？即係平民想試下，咁我點樣出發咧？點樣開始咧？嗱，譬如如果咁樣話，你係冇牌嘅，好似我當時啦喺夏威夷咁樣咧，我係冇牌咧，咁我哋就我想去體驗下潛水咧，咁就可以去呢個嘅Discover Scuba，咁就會有個教練跟住你嘅。咁但係如果你話我真係就咁想去自己一個遊咧，係唔得嘅。你係至少有個牌，人哋先會借啲 gear 俾你嘅。所以你話你俾錢租咧，就唔係話租到嘅，係人哋唔會租俾你，因為我哋個安全理由，你冇牌就唔可以。當然如果你撚住個 instructor 有 instructor 帶住你，咁用一個Discover Scuba 嘅形式就可以咁樣帶你去潛咯。哦，係咪全球都係咁㗎？嗱，我唔敢講，呢個就係我想講嘅大不同咯。因為好老實，即係美國就揸得好正嘅呢邊。即係我一嚟緊，我哋都可以講多少少個分別。因為我喺菲律賓考咧，同喺美國我見證即係阿 Beth 考啊，或者其他人考咧，都係好大分別。因為美國呢邊係所有細節咧都執得好正。例如我就咁講一個上一集。阿 Beth 講話佢係一開波就喺個泳池上堂嘅時候就要游到接近100米嘅水試啦，同埋要踩水10分鐘啦。我係冇㗎，我係冇。所以佢同我講嘅時候，即係佢都有啲辛酸去考呢個水試嘅時候。唉，唔好講啦，嗰啲就你冇係你喺香港考試係冇呢啲要求。嗱，我係喺菲律賓考嘅。你菲律賓考，但雖然我係跟跟菲律賓即係我係跟香港嘅 instructor，但係我係跟住 instructor 一齊飛去菲律賓，所以我個牌都係香港人幫我簽，但係所有嘢喺菲律賓發生。咁我都係喺泳池度上咗堂先嘅。明白。但係我只係上咗2、3個鐘，咁咧我就落咗去潛啦，已經就落咗沙灘潛。就係咁啊！就去咗沙灘潛啦。但係我係冇考過踩水，亦都冇考過水試。佢哋淨係問我識唔識游水，我話識咁就得啦。On the system，所以我係冇經歷過你嗰個辛酸。我見你有掙扎，佢好掙扎嘅。仲要個問題係你要做完呢一輪嘢，人哋先至俾你去孭住個樽，然後去做各樣嘅叉水學。但係嗰陣時你已經報咗半條人命啦。如果你嘅體能本身係冇操開嘅話，所以就呢個就係某程度嘅辛酸。OK， 咁仲有啲咩嘢咧？嗱，上集咧，哇，真係好多嘢未講嘅，我哋係嗱上集咧，你已經Brandy 已經講咗啦，喺好多觀眾想知道，喂，呢啲係咪奢侈玩意好鬼貴㗎？咁你已經講咗啦，上次喺菲律賓咧，成個大約係5000蚊港紙啦，你最但係講翻好多年前嘅，真係十幾廿年前。10幾年前5000蚊，而家我諗唔得啦。如果觀眾你哋知道而家喺菲律賓考潛水牌幾多錢，你即管喺下邊留言話聲俾我哋聽嚇，我哋真係唔係冇咁 update 㗎啦。咁好啦，咁但觀眾想知咧就今日啦，要考一個牌咧，其實要幾多嘅消費咧？阿 Beth 可以講下，即係如果你話美國嘅話，咁佢個 dive shop 啦，因為嗰個 instructor 係跟住個 dive shop，咁佢就會可以租啲 gear 俾你嘅，咁連埋啲 gear 啊各樣嘢啊，咁我就大概1100-2蚊左右啦美金，包晒所有嘢就係講緊個 pool class。係啦 e-learning 啦，同埋 e-learning 係 e-learning 要俾錢，因為咧我講多少少 technical 啲嘅嘢就係、我哋而家考牌咧就係跟 PADI 係一個國際認可嘅組織，即係話咧你考到呢一個 PADI 嘅 open water 嘅牌，只要嗰個 dive shop 都係attached to PADI 呢一個 membership 咧。咁大部分都係㗎嚇，即係當然有另一個嘅，咁我唔記得咗個係咩，但係我哋本身而家跟住呢一個都係 PADI 嘅，咁佢就你如果大家有留意，有時咧喺西貢出海咧，佢嗰啲船會有條旗，有個藍色，有個類似地球咁嘅標誌，跟住 PADI 咧就係 PADI，即係話嗰架船。好似見過啊，好似見過。係咪啊？係啦，咁嗰個咧就會係即係可以潛水嘅，即係嗰個標誌嚟嘅，即係 PADI 啦。所以我哋攞咗呢個牌都係跟 PADI 嘅話咧，咁你就可以去世界各地，我哋拎住我哋呢一個 PADI 俾我哋 certify 咗個牌。
咧，就去各地去租 gear 啦。所以頭先阿 Chaplin 你問嗰個問題就係話，喂，如果我去到夏威夷，我都想潛水，我可唔可以行入一間 dive shop 咁就去租咧？就唔得嘅。但係而家咧，因為阿 Beth 已經考咗牌啦，咁譬如我而家咁，我本身有牌嘅，咁阿 Beth 都考咗牌，咁我哋兩個去夏威夷玩咧，我哋兩個就可以入去即係租到 gear，因為我哋係考咗牌。logbook 嘅，因為我哋考試嘅時候，嗰個教練會填咗你即係嗰個考試嗰個水試 pass 咗啊，即係記錄晒嗰個嘅當時嘅水溫啊各樣嘢啊，咁你就要攞住呢一本簿去租，咁人哋就話唔係呢度修正少少，唔係攞住本簿，因為你可能仲有個 ID 係有 digital ID 同埋仲有張實體嘅 ID 卡，咁人哋就係認你嗰個 ID 卡，你就知道哦你係 certify 啦。咁係 certify 乜嘢啊？叫做 open water scuba diver 係啦，即係 open 我哋叫 open water，即係譬如我咁，我係 advanced 嘅，咁我嗰個牌就係叫 advanced 嘅係啦。OK， 即係你哋可以自己去玩，但係你哋可唔可以教人咧？唔可以，哇！教人一個，有另一個，你嗰個好長好長，好長遠係要考好多嘢。頭髮白曬都未必考到。係啊，我嚟講我就真係唔想考，因為要好 commit。好啦，我哋唔係講緊考教練牌，我講緊咧就可以，即係你兩個行入去就 show 咗呢一個，喂，我哋有牌嘅，你哋咧就唔需要其他教練，你哋就可以自己落水玩啦。係啦，係啦，係啦。咁如果我又想落去咧，我就要稱埋你兩個就可以帶埋我。唔可以，因為我哋唔係 instructor 啊嘛。哦，明啊，我而家搞清楚啦，即係你哋可以自己去玩，係啦，你哋唔可以帶人。就算我哋出去，我哋揾一個有牌嘅 instructor。係啦，因為呢個真係關乎即係好緊要噶嘛，即係對於即係生命攞命搏噶嘛，如果你識嘅話，因為你有好多 technical 嘢，你要知道點樣去處理咯。同埋我哋都係即係我哋聽書都係 recommend 話，到時你去到一個新嘅環境，你要早一日去睇下嗰個嘅地理情況啊。其實最好有一個係當地人識水域嘅嗰個地理位置係點樣嘅，帶你去遊，其實最好咯。又熟嗰個水性。通常咧，我哋個做法，譬如我都有去好多唔同地方去潛咧，都會喺當地嗰個 dive site 咧去通常都係咁做噶啦。你去嗰個地方，你就揾一個 dive master。咁嗰個人但 dive master 咧就未必係需要 instructor 嚟嘅。咁但係你 before 你做到 instructor，你就要做好多 dive master 嘅，即係要 earn 呢啲 hours 嘅。咁所以你就揾一個 local 嘅 dive master，因為佢好熟嗰個地方嗰個水性，同埋最緊要就咩？你都係想睇到可能你好 specific，今個 dive 你好想睇海龜，或者你好想睇魔鬼魚，你好想睇乜睇乜。咁佢哋就會知道，咁佢就會帶到你落去。有兩個好處咧，第一你揾到嘅嘢啦，容易啲啦。第二就你跟住佢，你係唔怕 get lost 啦，即係咁，所以一定係會咁樣做。就算我哋有牌都好，當然你係可以自己孭住個樽就去到潛水。但係如果我哋通常去旅行去第二度玩，我哋都會再揾多個 local 嘅人嚟啦。咁但係譬如我話，即係譬如我喺香港都潛過嘅，個做法就係點咧？咁我又係揾一個艇家。佢咧又係可以俾我租呢啲 gear 嘅，因為我喺香港我就冇自己 gear 嘅，咁我就跟個艇家就要俾錢佢出海啦，喺西貢，然後就喺佢度租衫、租樽啊各樣嘢啦。咁因為我係有牌嘅，咁啊艇家都有 check 我係有 PADI 嘅牌，咁佢就會肯租俾我，然後你自己跳落去咯。咁阿艇家唔會同你落去噶嘛，艇家揸艇嘅啫嘛。咁佢咪就係咁啦。所以香港嘅情況，咁我哋就覺得好簡單啦，因為其實好淺啫嘛，10零20尺啫嘛，香港嗰個即係西貢，咁咪潛完上翻嚟就係咁。咁呢個情況我哋就唔需要揾 dive master 咯。明白。喂，咁我就想問下啦，即係我有啲低能啦。咁我想問你哋係咪要你哋而家呢個牌咧，係咪識睇埋嗰個氧氣筒？阿艇家俾個氧氣筒俾啲 gear你係咪要識睇埋有冇氧氣㗎？定係其實定係俾個 empty？佢俾個 empty 㗎，你咪死。你講得好好，你呢個真係講得非常好。正咧，我話俾你聽，我喺西貢就係遇到呢個問題啦。當日因為咧，我本身咧我就係喺菲律賓考咗牌，我就冇再潛過啦。咁跟住後來我就喺香港就潛咯喎。咁好彩我嗰次潛咧，我就跟住一個都資深嘅一個，佢係有教練嘅嗰個人，我就跟住佢潛，所以我先至敢潛咧。亦都因為我真係隔咗好耐冇潛啦。咁佢就幫我 check 晒啲 gear，我就唔識 check gear 啦。呢個又係後話，一陣間會講啦。唔知點解我考咗牌都係唔識咯。咁就俾嗰個教練朋友咧就鬧到我反台啦。佢就話你乜都唔識嘅咁樣。咁呢個係後話。咁嗰個教練就亦都知我乜都唔識。佢就咧幫我去 check 晒所有嘢。咁我就淨係咧兩手揈揈咁就孭住個樽，因為係 boat dive 嚟嘅。咁我就一跳就跳落水啦。咁啊潛喎。咁啊教練就好，即係我個教練朋友就好好啦。佢就即係幫我搞掂晒，就 ensure 你落水先。咁譬如知道我落咗水，我就俾個 signal 佢，我話我 OK 啦，咁佢就落水咯，咁好落水，咁我哋咪一齊就話落啦，咁啊下沉，我哋有個手勢係手指公向下就即係話 descent，咁就下沉啦。點知咧，咁我好順利咯，我咪 descent，我 descent 咗1-2尺之後咧，唔知做乜鬼，
教練朋友扯翻我上嚟喎，我唔知發生咩事喎。佢見到你嗰度冇？唔係啊，你知唔知個搞笑位係咩？原來佢個樽冇氣㗎，係佢啊！佢個樽啊，係我冇事，我潛緊，我潛咗落去幾尺，跟住佢突然間扯翻我上嚟，我唔知我衰咩，因為我一定係以為我自己衰咗啊嘛。點知佢就拉翻我上嚟，跟住我又唔知佢講乜，我聽唔到佢講乜。即係佢落咗去先知道自己冇。佢同我同時間落，但係落咗幾尺，佢無端端叫我上翻嚟，我唔知發生咩事。咁跟住上到嚟咧，佢就即刻就除晒自己啲 gear 就上咗就上水，然後先至同阿艇家講。跟住阿艇家就好唔好意思，艇家係即係唔知道嗰個樽原來係冇氣嘅。咁但係阿教練朋友都有話。即係佢冇怪人，佢就淨係話咁我都有責任嘅，因為我哋作為潛水員，我哋係要自己 check 㗎，同埋我哋係要為自己條命負責㗎嘛，同埋我哋都有責任去 check 對方嗰啲 gear 啱唔啱㗎嘛。咁但係冇辦法，佢要做我一個咁唔識嘢嘅一個 buddy 啊，因為我哋通常潛水係用個 buddy 嘅 system 啦。咁我又冇幫佢 check，佢自己亦都好關心我，驚我搞唔掂就掛住淨係幫我 check，所以我係有氣嘅。所以你問到好啲。我就係第一次咯，第一次遇到。係啊，因為你知啦，我哋呢啲咧好敏感生死噶嘛，係咪先？梗係要知下呢啲嘢啦。話冇氧氣好大鑊噶嘛，可以。係啊。啊！有人讚我呢個 good question 添，其實我仲有好多 question 嘅。喂，繼續講埋啦。咁咧上集講嗰啲嘢咧，就係點樣揾一個講到生死、講到安全、欺山莫欺水嘛，係咪先？即係大家都要負責。上集係講到咧，為揾一個真係懂得照顧你嘅。係嘛？即係 professional 啦，要專業啦，又要係真係關心你啦，係會照顧你嘅教練嘅咁樣。咁有乜嘢介紹咧？如果啲人嚟到美國啦，佢哋想揾教練咧，嗱好老實，美國咧其實好多人教潛水，係，但係你話香港係咪少啊？我想集一集你，香港係咪少啲㗎教練？都多嘅，其實都多嘅。咁但係我係想講嘅係，你頭先講到嗰啲要求，唔使游水啊，唔使踩水啊，唔使。嗱呢個就真係我可以講一集，我話俾你聽。攞杯酒嚟，係啊，我真係可以講一集，因為唔係啊，佢係攞支酒嚟，係啦，攞杯都唔得，攞箱酒嚟，攞箱酒嚟。嗱你講到酒咧，我又有嘢講喎，我又有嘢講，真係有嘢講。我當年喺菲律賓咧，因為between，因為我哋一日有3個 dive 嘅，咁 between dive 咧，因為咁啊好 chill 啦，望住個海，咁我咧就走去係食 lunch 嘅時候咧，就走咗去飲啤酒啊！咁我咧份人一飲酒塊面就紅咧，就唔到酒飲嘅。咁咧飲完咧，隔咗唔夠1個鐘咧，我就要落去潛啦。跟住我教練見到我面紅紅，佢又冇 stop 我嘅當其時，因為可能見到我係冇醉啦，即係我其實飲一杯啤酒啫嘛。得㗎嘛係咪啊？係唔啱嘅，其實係唔啱嘅。好危險嘅其實。大家千祈唔好學 Brandy 啊！咁結果咧，我成功潛完嗰個 dive 翻上水，我教練就行埋嚟，喂 Brandy。嗱，你下次唔好再飲酒，你夜晚先好再飲啊！你有 dive 你唔好再，我下次唔俾你落水㗎啦咁樣。咁我就即係自己都先醒起，即係同你 drink and drive 一樣咯，個原理一樣啫，係咪？咁但係我想講少少賣個關子，等我哋下一集講，因為今集啲時間又過得好快。咁就係我哋喺即係潛水歌，即係我想講點解我就係話我咩都唔識咧，就係因為咧我經歷咗而家喺美國，即係因為我喺美國考 advance 啦，亦都考咗其他牌嘅咁。喺考牌佢哋嗰個嚴謹度啊，即係揸正嚟做嗰個嚴謹度咧，同我喺菲律賓考係真係兩回事。咁所以咧，當我去考advance 嘅時候，其實我係經歷晒所有e-learning 啦，要考試合格其實係啦。另外要提翻少少講嗰個 e-learning 咧，每一個試，因為潛水其實好多林林總總幾十個牌嘅，每一個牌佢都會有一個 PADI 嗰度咧，都會有一個 e-learning 俾你，你要去學晒嗰個 e-learning 啦，每一頁咁樣去 go through晒，兼咧佢最尾會有一個考試，而你喺嗰個 online 嘅考試度一定要合格咗先至可以去做水試嘅。咁譬如阿 Beth 考 open water 咁，佢就要去個泳池嗰度做水試啦。咁即係要做咗，即係 kind of 你當係 written test 合格咗，先至可以出去即係做水試。咁而我當時喺菲律賓就係點咧？我當時就未有 online 嗰啲咁多嘢嘅，但係佢就俾實體嗰啲書仔，我叫我自己讀啦，成本書咁俾我讀啦。咁好老實，我又比較懶啦，我又真係喺出發前咧，我真係冇讀晒嘅，我睇咗少少啫。咁但係咧，佢哋又冇考我試嘅喎，即係冇一個正式嘅筆試俾我考嘅喎。咁頭先即係上一集我都有講啦，我一去到菲律賓喺個泳池嗰度，其他有牌嘅人就已經好開心出咗去 first dive 咁啦。我當其時仲有2個同學，即係我3個人一齊去考呢一個 open water。我哋就喺個泳池嗰度咧，就去做嗰啲練習啦。
但係咧，阿教練就都有嘅，佢口頭咧有問翻我哋，即係可能喺個本書度有提過嘅嘢。咁你要每個 dive 之前你又要點做啊？要做啲咩啊？或者嗰個氣樽嗰啲嘢要點 check？我而家其實我記憶好模糊啦嚇，但係我就真係冇經歷過阿 Beth 咁樣咧去嚴謹咁喺個 online 度要即係要考試合格，然後先至再有個記錄，然後 dive shop 先至俾你出去 open water 或者出去個泳池嗰度做水試咯，即係做水底入邊嘅各種實習咯。咁呢個只係其中一樣啫，我仲有好多想講嘅嚇。即係咧，你嘅意思係話喺美國考牌係比喺你菲律賓嚴謹得多。係揸正好揸正即係執正嚟做㗎，嗬！真係執正嚟做，唔偷雞㗎呢度。係每一個 task 都唔漏。咁我想問下啦，香港有得考牌㗎嘛？喺香港考。有。咁香港係咪都係鬆懈啲啊？嗱，我答你唔到，因為我唔喺香港考。不過我教練係香港人咁解，我哋就成班飛去菲律賓考咁咯。咁係咪因為菲律賓嘅緣故，所以先至咁鬆懈啊？我就覺得唔關事㗎啦，我估咋嚇。但係即係當我同我美國呢邊嘅教練啦，亦都係阿 Beth 同一個教練嚟嘅，因為我係我教練啊嘛。係我介紹俾佢，因為呢個教練我真心真係見到咁多個係好資深，同埋佢係好有耐性，好有耐性，同埋佢係會因為佢本身咧好熱愛潛水，佢會好想即係佢會好欣賞啲人係有興趣去潛水，佢亦都好想令到啲人即係雖然有各種有唔同嘅原因，可能有啲人體能啦，有啲人有驚水，有啲人有好多都會遇到個問題，因為其中一個一定要考嘅試咧，就喺水底裏邊咧甩咗你嗰個面罩入水，然後你點樣喺個水底入邊再戴翻個面罩同埋清翻鏡，令到啲水唔會再喺個面罩喺個面度。呢一個 task 咧，講真就真係好多人都有障礙嘅。咁呢個係其中一樣，但係我想講呢個教練就係好有耐性啦，同埋佢會識得點樣去面對見到呢一個學員係有呢啲障礙，佢就會識得因應佢嘅需要去幫助。佢個目的咧就係令到你合格到，因為佢好想你合格，你先至可以再去盡心去玩潛水。咁所以我亦都因為佢幫我考 Advanced 同埋其他幾個牌嘅，咁我係經歷咗見到佢點樣去幫一啲 Open Water 嘅人考牌啦。而好老實，我都深知我自己好不足啊，因為喂大佬都係我自己條命嚟㗎嘛，我唔可以次次都係跟住一個人去潛，我自己有咩問題，你自己都要有求生嗰個。冇錯啦，咁我就都要對自己即係自己條命自己負責啦，係咪？咁所以我都跟佢去上過一啲即係 Open Water 嘅堂咧，我直情係覺得我不停咁樣點解咧？因為我唔識嘅，原來好多嘢都，因為我考牌嘅時候係冇人考過我呢啲嘢，同埋阿教練咧係即係執正嚟做係。佢哋 Paddy 咧係要所有啲指定嘅 task 咧，原來係好多個㗎。佢係拿住個 checklist 咧去對㗎，即係你做咗呢個，你做咗嗰個咁㗎。好嚴謹啊！美國每一個行業都係咁樣咯，每廿有咁樣咯。係一件好事嚟㗎，尤其是係一件好事嚟㗎，因為呢個係必須嚟㗎。因為如果我真係唔識，你咁樣你俾咗個牌嗰個人，然後佢出去考，咁佢原來唔識嘅有咩事，即係出事㗎喎。同埋海底每日都唔同㗎，係咪先？個環境真係唔知嘅，大浪啊、細浪啊、清唔清啊咁樣。喂，好啦，講咗咁多嘢咧，即係大家你哋都賺到個教練咁樣啦。喂，幾多錢啊？我哋係真係喂個教練係咯，1,500內啦，大概1,500內，因為我呢個係私人嘅班嚟嘅。1,500係考一個牌定係一路教你啊？所有嘢考晒牌，即係話包埋 e-learning，包埋個 pool class，包2日嘅出海4個 dive。係啦，同埋我哋嗰陣時pool class 都係要租 gear 嘅，咁就唔係太貴啦。咁但係我哋要之後出海嘅時候，亦都要租2日 gear 咁樣咯。就包晒呢啲啊，1,500左右咯，大概。但係呢個係私人包教練，因為以我所知咧，佢哋 Open Water 通常係可以俾根據佢哋嘅規則咧，一班係可以有8個學員嘅。咁即係話，如果你唔想俾咁多錢咧，就可以 join 嘅 group。嗰個 group 就8個學員，但係有個問題就係你自己一定要跟到個進度咯。因為如果你跟唔到個進度咧，其實教練即係幫唔到你嘅，因為第一你自己要 take care 自己，第二就係如果你有啲嘢你係 lag behind，你冇人哋 catch up 得咁快咧，咁你就有機會真係考唔到咯，可能。明白。OK， 喂，其實咧遲啲我希望仲有一集係講咩咧？我係好想知道你哋潛落海底睇到啲咩靚嘢。哇！呢個真係我呢度又賣少少關子，有排嘅講啊！我講少少我經驗啊嚇嗱，我喺地中海即係法國南部地中海潛過，就見到好大隻嘅grouper 魚，即係
石斑，即係嗰啲叫咩石斑啊？係好大條嗰啲啦。深海嗰啲斑啦。另外夏威夷有一個好出名喺 Big Island 一個好出名嘅 dive 咧，就係睇 manta ray， 即係香港人就咁叫魔鬼魚，但係其實佢 manta ray 就唔係我哋香港人認知嗰隻魔鬼魚。係咪 stingfish 啊？即係唔係，又唔係魔鬼魚就係尖三角形，條尾會吉死人嗰隻。但係 manta ray 咧就係兩邊個頭闊啲嘅。係啊，個腮大好多嘅，咁嗰個 dive 咧，我係見到12條manta ray 喺我頭上邊撞嚟撞去嘅，咁即係睇你有咩 dive 睇咩嘢啦，咁係咯，所以海底嘅世界係海底嘅世界咧，真係可以開好多集，真係好美麗，因為你做乜啫？你學咁多嘢，你潛落去做咩啊？要接受壓力啊 ？No， 係咪？你梗係想睇到即係個海洋世界啦，同埋落咗水都係好靜，好平靜。係呢個我知係好平靜，好平靜。呢個就係我其中一個最大嘅原因，點解我要去考牌，就係喺夏威夷潛完之後，我發覺真係海底嘅世界係好靚。哇，好正啊，好 therapeutic 啊！我哋可以再講嘅，喺你哋潛咗落去之後咧，睇到啲咩嘢啦？好，咁但係我哋都要咧，即係嗰啲叫做咩啊？我哋叫做交課嘅，都要答翻人哋。如果想揾呢個教練，麻煩大家 email 俾我哋啦，咁我哋私人再答你哋啦，好唔好？咁你哋 email 去 drchaplainhk@gmail.com，drchaplainhk，然後就係 gmail.com。好啦，有問題 email 我哋或者留下留言啦，讚好 share like， 冇錯，好 share 俾啲中意潛水嘅朋友。多謝你收聽港女講嘢，好，下集見，拜拜。